派隊，唉，經過呢個疫情洋溢嘅敬拜之後，哇，成身汗，需要 cool down 下先得。我都流緊汗啊，唔係講笑啊，真係。好，喐完一輪之後呢，咁不如我哋睇下一班弟兄姊妹為我哋預備嘅一套話劇啦。好啊，嗱，我知道咧呢套話劇咧係講一個型男嘅愛情故事嘅。型男啊，有幾型先？你而家睇下咪知咯。咁我哋要留心欣賞下啦。好期待。咁話劇之後呢，仲會有好精彩嘅無伴奏表演喎。哇，咁正啊！咁大家就要細心欣賞啦。有請。日日掛住上網，你到底上咩網啊？真係啊，門又鎖住，出嚟食飯啊！唉，又嘈住晒，上網啫嘛，睇下頭先啲女仔幾靚，好開心噶，唔好嘈啦。喂，邊個打嚟咧？喂，佑哥，我哋出去溝女啦，你都一齊嚟啦！唔係啊，咁正，不愧係好兄弟啊，留翻個俾我啊，而家即刻嚟。唉，一陣啲女仔個個都咁靚，唔着翻件型仔衫，點大殺四方？喂，副眼鏡少少反光，唔戴啦，唉，型仔啲，唉，搞掂晒，出門口先。喂，佑哥咁遲隔離，啲靚女就嚟走晒啦！你睇下我，唔着到好似 B&F 嗰啲大隻仔咁，點追女仔啊 ？B&F，你有冇除埋件衫？係講埋啲衰嘢。介紹個女仔俾你識啊！喂。佑哥，嚟嚟豬豬啊！嚟嚟豬豬，哇好得意喎！轉場咯，不如玩咁耐係嘛？啊，轉下都幾好啊！喂，哇，個女仔好靚啊！我一定要佢做我女朋友。我哋影相啦，準備1、2、3。哇，好鬼靚嘅啫，真係。唉，咁熱。其實咧，寶貝豬豬 BB 都追咗你咁耐啦，不如你做我女朋友啊！天口熱啊，飲啲檸檬茶先啦。做唔做女朋友啫？哇，咁快應啊，開心死我啊！真係啊，咁不如搬嚟同我一齊住啊！你知唔知搬嚟同我住唔使俾水費，唔使俾電費，唔使俾煤氣費，最緊要連交通費都慳翻，車你翻工又車你放工。哎呀，嚟啦！一個人好悶啊，我唔想自己一個人住啊！你煮飯我食咪好咯，好冇？嗱，唔岌頭真係應承噶啦。嚇，有冇話俾你聽？岌頭都應承啊，傻瓜嚟嘅。誒，啜啖先。喂，呢個嚟嘅原來，就係咁，佢哋同居咗一段日子，直到一個風雨交加嘅晚上，佢哋發生咗性行為。嗰日飲檸檬茶真係好 sweet 㗎喎。嗰晚發生啲嘢，簡直係回味無窮啦！但係點解呢？而家開始越嚟越唔開心。自從發生咗啲關係之後，成日都鬧交，最緊要係一個電話都唔打俾我，好唔開心噶嘛。仲有一樣嘢，佢開始唔信我。究竟我做錯咗啲乜嘢？神啊，我做錯咗啲乜嘢？呢個關係唔係你俾我嘅咩？你要嘅關係係點㗎？點樣嘅關係先會令到你喜悅啊？神啊，你教我啊！最近我同佢關係好似冇以前咁好，我哋嘅距離好似越嚟越遠咁，已經唔似以前咁開心啦。我哋而家好似越嚟越唔了解對方，我對佢嘅信任都越嚟越細，搞到成日都嗌交，甚至而家有啲咩事發生都好，我都冇再同佢講啦。神啊，我真係好後悔，我後悔同佢發生咗嗰段嘅關係。我知道你係唔中意我哋咁噶，但係而家都發生咗啦，
神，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？你話俾我知點先可以修補翻呢一段嘅關係？你話俾我知一段真正嘅愛情係點樣㗎？情太過洶湧像深海，而我卻會忍耐，但求來日你醒過來，這份情像翅膀打開，還沒有相擁別意外，神教會我等待，待情流像細水，才去承諾你那一生對換我。心急擁抱，所以在禱告，求甜蜜以前，帶着你漫步，遊歷過旅途，等一天終老，生老病死一起細數。原來慢慢靠近，更珍惜這一吻。而我停留是為了你，要給予你護蔭。情太過洶湧像深海，而我卻會忍耐，但求來日你醒過來，這份情像翅膀打開，還沒有相擁別意外。神教會我等待，待情流像細水，才去承諾你那一生對換愛，能為愛戀學習按愛，情信記進心內，但求能學會倚靠神，愛比順服過更精彩，連地老天荒亦不更改，時間永遠等待，等你情願那天，才去承諾你無止境那份愛。